許志安安仔出席活動，大家最關心嘅梗係安仔有冇買戒指送俾啱啱一齊由東京返嚟嘅鄭秀文 Sammy 啦。安仔有冇咁嘅事啊？呢個傳聞你邊度有啲咩嘢啫？冇啊！唔係買咗卡地亞鑽戒嘅咩？唔關事啊，唔關事啊。係唔係定情信物嚟㗎？唔係我冇買啊。但係有傳 Sammy 中指戴住嗰隻鑽石戒指係你買嘅喎。唔係我，唔關我事啊，唔關我事，唔關我事。咁今次東京之旅有冇送咩禮物先？冇喎，通常都係即係佢有佢買嘢，我有我買嘢。有傳你喺日本同 Sammy 埋晒單喎，係咪真㗎？我邊度咁咩啊？梗唔係啦，梗唔係啦，梗唔係啦。即係今次係咁，大家又請大家食飯咯。係啊，我都未點答，即係邊個有散紙咪邊個埋單咯。咁你有冇喺東京求婚呢？冇喎。你嘅死黨梁漢文之前爆大鑊，話你年底結婚喎，有冇咁嘅事啊？唔係啊，我哋身邊嘅全部嗰啲人咧講嗰啲嘢咧，係千祈唔好即係作為一個準則。佢哋一講，我哋呢班人裏邊一講咧，就係講大10倍啊，或者係唔經大腦，或者係唔俾面啊，或者係作嘢啊咁樣嘅。咁所以咧，梁漢文講嗰啲嘢咧，佢冇錯嘅，其實佢唔知話邊年啊嘛，咁我都唔知啊嘛，咁所以佢冇錯嘅，係啊，我冇怪到佢嘅。